各位师傅师兄，各位武术界师傅，你哋好。我而家翻咗嚟 L.A. 啦。今日咧有少少介绍一下，但系大家唔好心急啊。咁我而家我嘅徒弟，刚才我有啲嘢系响咁多位师傅或者系喺个 YouTube 银幕上解释过少少皮毛，因为点讲咧？ 我四岁就识冇一个好细只嘅狮子，即系等于如果正好系我 granddaughter， 嗰个系一个系我嘅孙女，咁佢都识下舞下，我就系从佢咁细个开始学，但系我系冇人教嘅，佢就香港嘅天台武馆，我系用只眼去睇，用只耳去听。 咁我哋洪家最特色系乜嘢咧？桥腰马。喂喂，刘师傅，你打功夫有桥腰马啫，系咪？点解冇狮子有桥腰马系最重要添？冇狮子个本能啊，嗰种力度，嗰种 power 喺边度嚟咧？就系话腕力、寸劲、搏力、腰力。 步呢啲系最重要嘅。啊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玩咗狮，譬如我要同佢平均嘅 balance， 我哋玩狮唔可以玩成头，唔可以高过佢，一定要坐低同佢一个 balance。 我举高个狮子嗰阵，那个势系唔会咁样噶，系沉争、落膊、拉喉，同埋我哋转体咧，唔系咁样转上去，系用嗰个腕力啊。 呢啲腕力啊，咁样侧上去，沉咗落嚟，唔系成个人沉晒落去。咁你呢个腰有助力嘅话，一沉，跟住用呢个手推，一沉，一推。啊，咁你就明白到个狮子嗰种挫力，嗰种威猛系点嚟咧？就系咁样嚟。所以好多人，好多师傅同我哋洪家拳玩嘅狮子，佢等于玩功夫一样。 有桥，有桥力，有桩力，有打力，有腰马力，装空作势，无意识。我入咗去个圣头里边咧，我系一个狮子。行出嚟，我系一个门人，一个普通学生。但系我识咗之后咧，喺入里边咧，我每一睛、每一眼，听锣鼓，点样响，我点样去。 即系等于拜嘟隆嘟隆嘟隆呢一样嘢，左青龙右白虎，跟住打开中门，呢个系正常嘅。所以正话我徒弟咧，佢学过冇狮子，但系我一定要执清楚佢就系传统个思考思技，唔系咁容易摸到出嚟。啊，如果机会咧，我再想解释一下就系。 喺个狮头里边啊，嗰种感觉，又要托住狮头，又要舞，又要沉力，又要眨眼，呢个思想系咪好犀利啊？做晒整个动作，譬如咧，撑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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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撑
三七，咁個繩球啪啪啪，咁先靚啊嘛。咁功夫佢又係一樣嘢啫嘛。割手就係呢個頂手，呢個頂裝頂手，俾人一打穿你就整人下巴，砰砰。呢個穿手，譬如我哋餐餐燒冷餐，其實呢個係雙飛蝴蝶掌，亦叫單飛得，係穿手穿人啲嘢嘅。所以我哋話餐餐燒冷餐燒冷餐餐燒冷餐餐餐冷餐餐餐，都係永遠都係咁。所以有一個機會啊，再有機會啊，可能我坐得太長啦，再有機會，我介紹咗我哋真正嘅傳統嘅師藝嘅青。
毒蛇拦路啊、蝎子青啊、蟹青啊、板凳水盘青啊、二人担水啊、啊三博上楼顶啊、啊八仙台嘅、七仙半月啊、啊椰子青啊，咁呢啲系一个我哋其实呢样嘢系教自己嘅天中，我冇输，我冇输嘅。我靠我嗰個經驗，我睇，我從小就細細個就睇。點解人咁一樣去可以去舞呢？原理係一樣嘢，同一嚿青咁抌落地下，我哋係唔會食嘅。即係侮辱緊我只獅子，我只獅子係靈氣靈獸嚟，一定有一張凳綁喺佢邊，亦都唔可以擺凳面有人坐過嘅，擺凳劈。所以點解會五福臨門？高裝師去到咁多三張凳，琴梯上膊上到頂去食咧？點解？就係我哋求其一個餐廳裏面唔使你擺，我哋要擺嘅話，100%絕對有人拍手掌。因為點解？見到嗰樣就用嗰樣，見到嗰樣就要冇嗰樣，咁先成高。好啦，我又唔想講咁多啦。下一次如果我再有一個機會，我真真正正真係好想留翻啲舞師嘅師藝。從我四歲開始識嘅嘢，俾大家欣賞。我都好想教多啲我呢個徒弟 Roger， 因為佢對功夫同師藝咧係中意嘅。嚇、啊，多謝。